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曼聯花生台，繼續有我水哥喺度講波。好啦，咁啊，曼市打比過後咁開心嘅一場波啦。嗱，估唔到今朝咧瞓醒咧睇到新聞咧最熱門嘅係唔再係咧講戰術分析，唔再係咧就講球員嘅表現，而係史高斯咧同埋畢特兩位括號啊名宿，仲追緊咧利馬尼亞，仲架空咧罵戰緊，啲罵戰嘅回應 post 咧仲推到晒去咧上去晒熱門添。咁啊，真係今日呢條片啦，我會同大家講講呢關於呢啲多嘴名宿嘅問題。嗱，好，咁入正題之前啦，例牌快速咧同大家 update 咗咧曼聯嘅最新嘅重點消息先。嗱，先係 Romano 咧最新俾料，曼聯嘅高層咧連埋卡域克咧最新會開咧內部會議，討論咧包括咧呢個1月嘅冬窗咧到底咧會唔會做嘢嘅最終決定。嗱，之前咧已經講咗，本身咧冬窗嘅潛在動作就係會喺非洲兵咧翻晒嚟之後1月嘅中下旬咧就會做最終決定。而而家咧換咗卡域克帶到季尾啦，同埋咧馬沙都踢埋決賽咧好快翻到嚟，咁啊應該所有潛在咧目前睇嘅變數咧都暫時咧定晒落嚟啦。咁啊到底1月最終咧喺轉會窗咧喐定唔喐咧？相信咧好快咧就會有最終嘅答案。嗱，之前傳嘅想借個英超經驗嘅神秘中場真定唔真咧？應該咧就好快揭曉㗎啦。而關於卡域克咧帶隊方面，嗱有記者咧講多咗啲咧關於卡域克咧佢個人嘅習慣。咁喺曼市打比之後啦，卡域克喺完場之後咧係有同埋球員咧傾下偈，先至咧再出嚟咧做賽後訪問。而之前嘅阿摩廉咧真係傾向咧賽後咧就唔會即時點同球員講嘢先嘅。咁啊兩個主教練啦，再係咧有啲唔同嘅 approach 喺球員嘅溝通管理度。嗱，呢度咧冇話邊個絕對好與唔好㗎嚇，而係着眼點咧係卡域克睇佢暫時為止同球員嘅互動，應該咧繼續咧係保持到良好關係咧就唔成問題嘅。而喺訓練中啦，咁有記者啦消息就指，而家卡域克嘅訓練咧就會比以前咧時間上稍短一啲，但內容咧就會更 intense。嗱係啦，呢啲嘅訓練內容咧喺有新帥上任嘅時候咧，一般咧都係會吹風咧出得比較正面啲先嘅。而暫時咧第一場睇效果咧當然咧就好好，打曼城咧就煥然一新。咁啊，至於仲有球員動態啦，仲有留意翻嘅係啦，嗱美奴重新咧獲得聯賽正選機會之後，基本咧就唔會考慮再走啦。但美奴方面其實咧即使咧留低係仲有咧續約方面嘅 concern喺度。咁佢目前為止咧份約到27年咧再加1。咁即係嚟緊咧夏天咧要續嘅話咧就要好傾好佢㗎啦。咁啊喺好早之前啦，再上年咧全國咧除咗出場機會之外，仲有要求加人工咧都係傳聞中咧比較棘手嘅問題嚟。而我諗咧曼聯嚟緊夏天啦，決定好卡域克再之後嘅新主帥之後，應該咧就會全力處理美奴嘅續約問題啦。咁啊留咧，我覺得咧就一定要留嘅，但人工應該咧就比較合理就好啦。千祈咧就唔好俾到過高咧，又行翻條舊路嚇。好啦，咁跟住講到去名宿隔空罵戰追住利馬嚟鬧呢單料啦。嗱，其實咧真係家門不幸。咁啊，同大家咧呢度講翻晒成件事嘅前因後果先啊。咁啊，史高斯啦同埋利馬嘅恩怨，其實咧都唔係呢場波咧先發生噶啦。咁喺再早之前，實際時間咧我唔係好記得咧，都揾唔翻。咁啊，再早啲啦，阿摩廉時期啦，甚至早到坦克時期，史高斯咧同埋利馬咧就已經有過隔空嘅牙交戰噶啦。咁當時咧就係史高斯喺傳媒度咧發炮鬧先嘅，然後利馬咧回應就話有咩咧就唔好隔空講，想講咧就面對面講。咁啊，而史高斯其後啦自己講翻，佢係有透過咧中間人俾過咧電話號碼咧就俾利馬，但嗰次咧最終咧就冇收到過利馬電話。咁啊係啦，之前啦就已經咧佢兩個有嗰啲恩怨咧積過落嚟噶啦，而再到咧講翻今次曼市打比啦。嗱，賽前史高斯咧同埋畢特喺我都唔知咧係佢哋自己個人嘅 online channel 啊嘅節目啊，定係點啦，定係做訪問咧，定係點樣，我都唔想深究咧佢兩個到底搞緊咩。嗱，總之賽前史高斯咧同埋畢特就已經開行推一步咧鬧定，話利馬咧就唔會收到夏蘭特，仲係用到一啲咧比較恥笑嘅字眼。史高斯同埋畢特咧當時係話咩？到時咧大家咧就會見到夏蘭特，直頭咧可以成份稱起利馬嚟跑都得，大家咧會見到咧好似老豆抱住個 BB 仔玩緊款。喺賽前咧已經用定一啲咧好鄙視嘅字眼去話定利馬唔得先，然後結果最終係點？大家都知啦。唔知利馬曼聯咧成隊咧都大打爭氣波，係技術性咧 KO 咗曼城今場。嗱，賽後咧利馬咧就有回應翻，就係話咧佢尊重咧每個人都有喺電視上咧發言嘅權利，但就面對面咧冇人有同佢講過咧呢啲批評嘅説話，所以咧利馬佢咧就唔會理。利馬話咧佢咧只會專注喺自己嘅表現度，只要一日咧仲喺曼聯度都會傾盡全力，就係咁樣。
嗱，本來咧以為喂踢得咁好啦，今場波都踢完啦，利馬回應咧都仲算克制，咁以為件事就完嘅啦，就唔會再有後續。嗱，點知史高斯咧同埋畢特呢兩條友咧最新咧再有回應下。嗱，史高斯咧最新就講咩呢？咁啊呢度咧直接咧就引俾大家睇啦，冇加鹽加醋噶嚇。史高斯咧而家最新咧再回應係話，承認利馬咧的確咧就係踢咗場好波，但咧強調仲唔會咧改變咧自己對利馬嘅睇法，仍然咧就唔認為用利馬咧會贏到聯賽冠軍咁話。哇！我作為咧曼迷，真係咧睇到史高斯咁講咧，真係覺得佢拖食到咧，喂！踢得唔好嘅時候又話唔好啦，踢得好嘅時候咧又拉到更遠講，咁啊講晒㗎喎。即係咧未行第一步之前，你又鬧定先；到行咗第一步啦，你又鬧咧唔行第二步，咁到再行第二步啦，你又再鬧第三步，咁永遠都唔會完㗎喎。喂，史高斯，點解當球員有翻改善表現嘅時候，唔肯正面肯定翻一下人哋嘅努力先呢？點解史高斯你永遠都要咁拖食呢？永遠咧都用自己以前嘅高度咧就係貶低而家呢一代球員嘅努力，呢個咧就係史高斯。嗱，呢度容許我用一個比較 aggressive 嘅字眼啊，係史高斯賤嘅地方。咁至於畢特啦，就仲再小學雞一啲添。嗱，畢特最新係點回應嘅呢？咁啊頭先同大家講咗，利馬咧賽後回應咧係叫啲名宿咧要講咧就面對面講，否則咧利馬咧就話自己唔會理。咁啊而畢特呢度再點回應呢？係話咧自己成50歲啦，仲主動去人哋屋企度敲門面對面講啊，話佢咧唔會咁做咁話。嗱，畢特嘅呢番説話咧就更低裝啊，好似咧就嗰種唔夠人講啦，知道自己理虧啦，只能一般咧年齡大過人哋，試圖咧用長輩身份去壓人哋嗰種態度，好似咧就係講嗰種咧，總之我食鹽多過你食米咧嗰種説話咁，真係非常咁核突。嗱，其實好簡單，評論咧講錯咗，認咪就係咯，講咁多廢話做咩咧？畢特同埋史高斯，咁啊佢兩個啦，今場咧就係講錯咗利馬，認錯咪係咯，而家咧越兜咧只會越樣衰嘅啫。咁啊呢啲名宿啦，其實咧尤其係呢兩位史高斯同埋畢特啦，老實講係越嚟咧就越黑我真。而家佢哋每次上電視講嘢咧，都係咧有破壞而冇建設。咁啊嚟緊後續啦，可能咧就係睇利馬咧會唔會再有進一步回應啦。嗱，我希望咧就唔好再回啦。明眼人都知道咧係邊個理虧嘅，咁我相信大家眼睛咧都係雪亮，會睇到咧邊個喺度搞事嗰個，而再回應咧只會咁沒完沒了嚇。嗱，跟住再延伸再講翻多啲啦。喂，可能咧有啲朋友會諗，其實個個都鬧㗎喎，而家網上邊花生台呢度我啦都鬧唔少，咁點解個個都鬧得，花生台又鬧得，而名宿唔鬧得呢？嗱，呢度要分翻開呢一個重點就係普通球迷或者我呢啲蚊型嘅 channel 仔啦，鬧嘅影響力咧就遠遠冇呢啲名宿咁大，而呢啲名宿狗噏兩句咧係會即時咧又俾咩 Sky Sports 啊，仲有 Standard 啊、Guardian 啊嗰啲咧即時炒一篇咧 headline 出嚟，影響力咧係爭幾百、幾千甚至幾萬倍。而再者呢啲名宿啦，特別就係史高斯同埋畢特鬧之餘啦，仲係永遠咧有破壞冇建設嗰種鬧喎，係試圖利用咧自己名宿身份去傷害球隊，從而咧draw流量去為自己獲得收視量之嫌。咁啊呢樣咧先係最賤嘅地方。嗱，史高斯同埋畢特咧好多呢啲批評係咪客觀？係咪持平？係咪純為鬧而鬧？而錯咗又肯唔肯認呢？大家咧一定咧會有個公論。咁我覺得咧就係最後咧要講嘅就係啦，好多呢啲名宿啦，唔知史高斯啊同埋畢特，其實咧就仲有堅尼咧就更無恥一啲添。堅尼咧直頭咧就拉埋卡維卡咧人哋老婆10幾20年前嘅嘢咧都拎埋出嚟講添，直頭咧連底線都冇。咁我最後咧要講咧就係呢啲名宿啦，本身咧唔係曼迷咧，其實咧佢哋咧就唔出奇。好似咧朗尼咧都係愛華頓嘅球迷嚟，但如果你唔想敗光，球迷以前對你哋嘅喜愛同埋尊重嘅話，唔該你哋就尊重下自己先。要講波啦就冇問題，但如果刻意地要用到刻意地傷害自己以前效力過嘅球隊嚟拎一啲咧黑流量呢種方法咧，咁咧就好很有問題啦。咁啊唔該啊，之後史高斯同埋畢特幫幫手啦，收下聲咧，收下檔咧就幫忙啦。唔該你哋就唔好再咁核突啦嚇。好啦，咁啊今次就講完咁多先啦。想支持我嘅話，可以加入 Patreon 做會員，或者將翻呢個 YouTube 都得嘅。感謝支持先。好，我哋下條片再見。